咁嚟到成個筆記最困難嘅地方啊！嗱，我哋前面咧，我哋就曾經睇過好幾條數咧，就係題目入邊會俾一啲資料我哋啦。咁啊就利用咗嗰啲資料，就揾出一個二次函數圖像嘅方程。咁啊總共夾埋咧，我哋見過3種情況嘅。呢度係第一種，咁就係最淺，亦都係大家最熟悉嘅。咁咧就係 ax 平方加 bx 加 c。而第三種咧就係會俾出圖像嘅頂點我哋嘅。咁我哋唔知做咗咩方法之後咧，令到呢個形式可以轉變咧，就變成一個完全平方嘅表達方法，從而咧都揾到佢嘅方程啦。好啦，當其時咧，我哋係冇解釋到嘅，我哋就叫大家背咗條公式佢啫。好，咁而家呢度咧，我哋打大佬啦，我哋就教埋大家嗰個方法。咁個方法名稱咧就叫做配方法。咁呢樣嘢咧係會喺大家嘅DSE 試卷入邊咧月步先考嘅。咁以往咧就無論係卷1、卷2都考過噶啦。咁如果係卷1嘅話咧，佢甚至乎擺咗喺成份卷尾二嗰條數考嘅，即係坑嘢啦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哋望一望究竟呢度點做啦。咁你有3個步驟，我哋要大家背一背書嘅。步驟1，首先咧我哋要做少少抽公共因子，我哋要令到 x 二次方隔離嘅數字變成正1。咁你望翻而家呢一條題目 x 平方隔離嘅數字係2嚟嘅，得唔得？即係總之唔係正1啦。咁我哋就會抽公共因子嘅。嗱，記住啊，一定要令到變成正1。就算呢度係得個負號嘅話咧，咁我哋都抽走個負號啊。咁呢條數如果叫大家抽公共因子，冇困難咯，嗬。好啦，不過同學仔要搞清楚先。我哋有2個做法嘅。咁我就中意咧係淨係做頭2個嘅啫。咁後邊個負3咧，我就中意擺喺後邊食花生嘅。咁有啲書咧係中意咧係全部一齊做，嗱冇所謂㗎，得唔得？咁我唔會做齊晒2件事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呢個情景咧係最淺啦，係嘛？咁一睇到，咦？咁即係如果要做到題目呢個要求嘅話咧，咁啊太簡單啦。咁抽2出嚟，咁咪變成咩啊？好簡單係咪？咪2乘以括弧 x 平方加6x 咯，冇難度啊嘛，係咪？好，但係啲題目好快脆就唔係咁問㗎啦，你明㗎？咁可能呢度唔係2寫個5字嘅喎。咁如果真係純粹好似大家中意學抽公共因子咁樣咧，咁呢度你數字係冇得抽嘅，除非你揀係即係你唯一可以抽就抽 x 嘅啫，得唔得？數字係冇得抽嘅。咁但係我哋又要完成呢個任務，咁我哋會點做咧？唔理，硬寫喺出邊。咁第一項冇咗5咧，就剩翻 x 2次。咁第二項就算佢唔係5嘅倍數咧，我哋都硬抽出嚟。咁我哋點寫咧？咁我哋會咁樣嘅，我哋會將抽出嚟個5咧，硬擺翻去分母度。咁我哋就叫做抽完公共因子啦。嗱，我哋睇一次，睇你咁寫啱唔啱啊？如果調翻轉，你將佢乘開佢，咁呢個出5x 2次，咁咪出翻第一項咯。咁即係冇問題啦。好，跟住將個5乘去後邊嗰項，係啦，眼你嘅你都睇到啦，係咪？咁個5咪同個分母約咗咯。咁如果約咗分母嘅，剩翻咩嘢啊？咪就係12x 咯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強行咁樣抽咧，起碼冇錯先，得唔得？好嗱，嚟啦，咁我哋翻返去呢條數度啊，咁啊上面咧就寫得靚仔啲俾大家睇多次啊。咁我哋記住，我哋淨係做頭2項，咁我哋咧就會括一括佢啦，然之後先抽公共因子個2啊。好，咁呢度咧，你見到我咧係好似冇撳計數機嘅，唔係特登唔撳住，得唔得？點解咧？嗱，呢條數你撳計數機，梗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因為我哋開始寫嘅時候都講過啦，佢會擺月步考啊嘛，咁而好快脆呢啲咧唔會係數字嚟㗎啦，可能寫 K+3啊，1減5K 咁咯，得唔得？咁你唔能夠再撳計數機㗎啦，咁你只可以咁寫嘅咋，得唔得？即係抽邊個就寫翻落分母，咁本身個係數幾多就照抄㗎咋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為止完成咗步驟1啊，咁步驟2咧做咩嘢咧？做隨二平方寫字啫。乜嘢隨二平方咧？嗱，因為我嘅做法淨係做頭2個，即係而家括住咗嘅入邊呢2項，咁個2都掹走咗咯。咁即係話咧，第一項咧嚴格嚟講冇數字添啦，個係數係1啊嘛。咁即係剩翻第二項係有數字嘅咋，咁就係 x 嘅係數，就係而家呢度你見到嘅正12隨2，正12隨2啦，記住好快脆，呢度係有啲英文字母嚟嘅 ，OK？ 咁你就將呢一堆嘅數暫時數字啦，就拎去隨2再平方 ，OK？ 嗱，好大嚿㗎，咁我寫個括號入邊，咁我就喺佢隔離就夾硬寫一個佢嘅隨2
再平方。咁平方就一定係正㗎啦。不過台仔要留意下，咁咧呢條數係最淺啦，好快脆呢度中間可能係寫減㗎，得唔得啊？咁呢度中間係寫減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你呢度嘅係數咧就會係-12/2，咁你記住連埋個負插入去喎，嗱唔好賴低佢啊，係將到成嚿數強行除2再平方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做完呢個動作之後，咁你就無端白事多咗個數喺個紫色括弧入邊，咁梗係唔得啦。咁我哋就刪減翻佢。好，跟住咧會去到步驟3啦。步驟3未做之前咧，要大家記住，而家你記住你做緊嘅嘢咧，就係紫色括弧入邊呢堆嘢嘅啫，得唔得？呢個括弧咧係要由頭寫到落尾，記住出邊個-3咧係食緊花生嘅。好啦，因式分解冇困難啦，當然係頭3個啦。咁如果你頭先呢度撳咗計數機，不如插翻啲正負先嚇。好啦，如果你頭先有撳計數機嘅，咁呢度其實係啲好簡單嘅數目字嚟嘅啫。不過咧頭先我講過啦，好快脆，大家應該明白咧，呢度一定唔係再全部數目字嚟㗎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人手做呢個因式分解，撳唔到機㗎啦，你唔使諗㗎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啊，淨係做頭3個，記住啊，所有嘢喺個紫色括弧入邊進行啊。咁如果你想象下呢個真係有啲 K 出現嘅，點樣人手做因式分解？好嗱，台仔教大家個爛 gag 記啊，呢個爛 gag好幫到你手喎。咁我哋爛 gag係咁講嘅，頭3個睇頭睇尾，中間唔好理。好啦，剩翻個量項，你見到有2次方嘅嗱，錯㗎，爛 gag 嚟緊咪啊！你將你2次方好似抽公共因子抽出嚟嗱，好似唔係真係得㗎，係唔得嘅，事實上啊 ，OK。咁你抽咗公共因子之後，你以前會點做？就係仲見到乜就寫乜啊嘛。咁你肯定見到有個 X 啦，係嘛？你仲見到咩嘢啊？有個加號啦，仲見到咩嘢啊？入邊有一大抽嘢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如果入邊呢度有減號嘅，你成抽抄埋落嚟啊。其實強烈建議大家連埋個括弧一齊抄㗎。好啦，咁完成晒之後咧，就係有個2次方喺出邊嘅。咁呢度咧做完咗呢個步驟，咁咧就叫做係將我哋上高呢個好困難嘅嘢咧，終於轉化變到個完全平方嘅，得唔得？好嗱，呢度咧我或者俾大家睇得靚仔啲啊。好，咁我哋咧做翻頭先嗰件事啊，睇頭睇尾，中間唔理啦，2次方掹出嚟啦，仲見到 X， 仲見到加號，入邊成嚿嘢抄出嚟。頭先叫大家千叮萬囑嘅，連埋括弧一齊抄。咁點解阿 Sir 你呢度又唔抄嘅？原因係咁樣嘅，因為我肯定知道入面係加啊嘛。咁如果正嘅話咧，個括弧肯定係白寫啦。如果係負嘅，咁其實都可以白寫嘅，你唔寫括弧都得嘅，你順手插埋負正得負咯 ，OK 㗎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記住啊，咁你唔係得咁少嘢㗎，後邊有減緊一嚿嘢要罰抄翻落嚟，你未做㗎，記住前面有正2，後邊有減3，乜都未做嘅，仲有紫色括弧包住咗呢堆嘢嘅。包到去邊度啊？包到-3前面啊！記住啊，唔好賴低佢啊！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數目字嘅一早撳咗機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幻想呢度唔係數目字啊。好，咁嚟到呢度，咁成個過程都完晒㗎啦。咁最後都真係要化簡嘅。咁化簡咧就係嗰啲咯。如果撳到機真係撳咗佢咯。如果撳到機真係撳咗佢咯。另外出面有個2嘅，咁我哋就拆翻個紫色括弧。點拆啊？將個2乘入去嗱，唔係真係乘嘅，扮乘嘅啫。彈成嘅啫 ，OK， 個2乘去後邊，咁後邊因為呢條數真係個數目字，咁你撳機嘅啫，12/2係6，6/2咪3咯，係嘛？3平方係9嚟嘅呢度，咁你將個2乘個-9，即係-18啦。咁我哋要拆紫色括弧，我記住先，呢個係-18。咁你當你拆紫色括弧嘅時候咧，咁要-18再減3咪-21咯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就整理下呢啲加加減減，咁最後咧就嚟到呢個形式度。好，成件事完㗎啦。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你對翻我哋之前教大家嗰個嘅模式，咁係 y 等於咩嘢啊 ？a 括弧 x 減 h 完全平方加 k 啊嘛。嗱，對位嘅啫。咁個 k 咧對翻呢度就係-21。咁呢度要負喎。好嗱，我教大家一個寫法啦。其實呢個形式就好似你哋平時撳Formula01嗰啲情景嚟嘅啫。你以前撳計數機咪會撳到 x 等於-3咁㗎，係嘛？咁你因式分解咪會調翻過去寫 x 加3啊？啱唔啱？咁咪等於0咯，係嘛？其實就係呢個寫法嚟嘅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屈
佢等於零啦，即係呢一步屈佢等於零，然之後計翻 x 出嚟，即係調翻轉部計數機嘅流程。咁所以你會計到 x 係-3嘅。嗱，再講一次啊，係將完全平方嗰嚿數屈佢等於零，因為你做因式分解，你平時做因式分解做完之後係會撥翻過去隔離嘅。咁但係而家唔係啊，唔係真係做緊因式分解啊嘛，事實上條數係咪？咁我哋會屈佢得零，求翻 x 出嚟，得唔得？咁最後咧，你讀到 x 嘅坐標就係-3，咁後邊就係-21。咁呢度咧就係揾出呢個頂呢個二次函數圖像頂點嘅方法。好嗱，圖仔當然我明白嘅條數咧，對好多學生嚟講係好困難嘅。咁冇辦法㗎啦。如果全部數字嘅話咧，咁我哋會教大家撳 program 啦。咁但係事實上應該唔得㗎啦。咁記住咧，係啦，呢度會考卷一月報做到尾嗰兩條有 K 嘅。咁所以同學仔最好就熟記啲流程。你未必做晒全部，不過咧，如果你做到步驟2嘅話咧，就開始有分㗎啦。咁希望大家咧係掌握到呢個方法啦。